係咪好妄想症啊？成日都話我同日本妹住過，一直都冇睇過相，咁終於有相睇啦，我唔係妄想症啦，係咪？除咗你見到任何日本人你要打招呼之外呢，你係有一個話題，你講係一定冇錯嘅。Hello， 阿 Sa， 佢係 Kuro。咁啊，上一條片講咗一啲日本嘅潛規則啦，唔係一啲係一堆。咁就關於你喺日本行路啦，你用便利店啦，你食嘢啦，用筷子啦，同埋我 share 咗日本人請我食飯嘅情況啦，同埋同日本妹飲 sake 嘅情況嘅。咁好啦，今次條片首先我想講，大部分人都經歷過嘅就係搭電車啦。有冇人冇搭過日本嘅電車㗎？有冇人冇搭過日本嘅 JR Metro 嗰啲？冇搭過新幹線。咁可能有啲人真係揸車去好遠嘅，但係我諗大部分人都有經歷過喺日本搭電車、搭 JR、搭 Metro、搭新幹線。咁由入閘開始講。咁啊 ，suppose 你入咗閘之後咧，已經唔會揸住個電話一路撳電話一路行嘅。咁跟住就扶手電梯啦，扶手電梯一般日本全部正常都係靠左行嘅，除咗大阪同兵庫縣。咁所以你要靠左落電梯。上電梯靠左上電梯咁樣啦，無論你上同落都係吉咗右邊，啲人係可以上落嘅。咁所以你兩個人都好要前後企扶手電梯，就唔好打橫企。咁扶手電梯落到就月台啦。咁月台有幾樣嘢嘅。咁第一排隊，前邊有人排隊咧，你就喺後面跟佢排隊。香港好興噶嘛，車門係咁啦，呢度有人排緊隊啦，佢就行過去車門最側邊，車門最側邊排隊。香港成日發生噶嘛，即係行過去排呢度，行過去排呢度，係唔會嘅。日本係唔得嘅，即係潛規則啦，即係冇寫明唔得，應該咁講。但係日本人唔會咁做，同埋大家都唔會咁做，咁所以跟翻排隊。即係車嚟到啦，就全部人落晒車，自上車，落晒自上。香港可能會同步有上有落會發生，咁日本就唔會啦，一定係全部落晒自上車嘅。咁好啦，跟住入到去電車入邊啊，咁就會有好多規矩啦。咁電車入邊首先就唔可以講電話嘅。就唔同你香港咁，所以好多時咧要傾嘢啦，我喺電車入邊打唔到電話俾你咁啦。咁因為電車唔可以講電話，咁啊個個都知㗎。咁啊電車電話唔可以響啦，即係你唔好教響聲喺電車入邊響啦。唔會有啲 message 嘟嘟咁樣，係唔會啦。嗰啲 message 係咩？哦咁啊，即係唔會有啲 message 哦咁啦，就唔會嘅。所以電車入邊電話唔會響，唔會有啲聲彈出嚟。咁亦都唔會播啲錄音咧嚟聽咯，唔會就咁 play 嚟聽，係唔會嘅。電車係唔騷擾人嘅啲聲音 ，OK， 就唔會響，唔會唔會播錄音啦，咁唔會講電話啦。咁啊聲音啦，呢啲聲音好在意啦，日本人。咁仲有啲咩咧？就係你聽歌個 headphone 唔會超大聲，唔會大聲到隔離聽到啦，就喺電車入邊。咁亦都唔會超大聲同你隔離嘅人講嘢咯。即係我同個 friend 一齊搭電車，係 suppose 你唔會兩個大聲講嘢、大聲笑嘅，即係唔會有噪音嘈住其他人嘅。咁呢個係日本嘅潛規則，搭電車啦。食嘢咁好啦，其實正常普通啲好短嘅線，例如山手線啊，即係東京山手線啊、大阪嗰啲心齋橋嗰啲線啊。suppose 啲線咧就唔會喺車裡面食嘢嘅。不過，如果你係啲零食，即係一口嘢食啦，即係一啖塞落口嘅嘢食咧，你就咁食咧，其實冇人會話你，亦都冇話唔得嘅，即係會咁樣食嘅。但係我未見過有人揸住漢堡包、揸住飯團咁樣搭呢啲線食嘢咧，就冇嘅。咁當然長途線啦、新幹線啦，基本上你食麵、食飯盒，即係你食乜嘢都得嘅。咁所以電車食嘢會係咁樣咯。咁喺香港就搭地鐵係唔可以食嘢，係啦。當然我有見過有人揸住罐啤酒搭電車都有啦。佢哋唔係新幹線嗰啲長途線嚟嘅。咁所以電車大致上就係咁啦。唔知我頭先講嘅所有你係咪都知道日本有呢啲潛規則呢？咁講起日本潛規則，除咗電車入邊啦，仲有一啲生活上會發生嘅潛規則嘅。咁啊，例如你俾錢你去買嘢，你平時過嚟旅行 shopping。買嘢咧，香港我哋係就咁俾錢，就咁收錢，即係直接攞張錢收嘅。日本咧有隻碟仔，收錢嘅碟仔，你要擺喺個碟仔度俾錢，佢再收錢，再找錢喺個碟仔咁樣咯。咁所以呢個係一個收錢碟同埋找錢碟。曾經有人喺 cashier 試過俾錢啦，跟住就揸住張錢遞俾個職員，個職員唔收，然之後佢望住我，佢唔收我錢喎，你擺過嚟隻碟先，你擺低咁啦，咁佢擺低佢至收咁樣咯。咁跟住就去廁所，我懷疑淨係日本人咁做嘅，喺商場同公共廁所就見唔到嘅。但係我喺邊度學翻嚟嘅咧？日本嘅醫院咯，日本嘅民宿啦，同埋同日本人住過，所以我學咗啦。咁係咩咧？就係洗手盤，即係無論你係刷牙啦、洗面啦、去完廁所洗手都好。suppose 個洗手盤用完，你係會抹乾淨側邊周圍，抹乾淨個開關洗手個位。
至離開嘅。呢一個做法基本上全部日本人都會做嘅。我直情曾經住嗰個民宿咧，個日本 owner 即係個民宿主人係一齊住嘅。咁啊，佢第二日都忍唔住問我，佢好奇問我嘅啫。其實佢又唔係怪我嘅。佢嘅意思就係個洗手盆用完，你哋嘅國家係會點處理㗎？我話嚇，冇過用完咪走咯。佢話日本人其實連佢嘅所有日本客人啦，都係用完都係會抹翻嘅。跟住我就諗起醫院都係喎，每一個人用完都會抹乾淨佢，係真嘅。咁所以日本人用完個洗手盆係會抹翻啦，即係唔計商場嘅廁所同埋公共廁所咯，基本上全部都會做，即係佢哋有呢一個習慣同呢一個教育嘅，係洗手盆。咁講起同日本人住啦，我又講日本妹啦，係咪好妄想症啊？成日都話我同日本妹住過，一直都冇睇過相，今次會有相俾你睇。咁我哋試過10幾20個人一齊去沙灘嘅，一齊去沙灘咧有件好有趣嘅事想同大家分享。咁我哋有20幾個人去啦，咁所以就有旅遊巴啦。去完沙灘一上車，呢20幾個日本妹全部做相同嘅動作，補妝。全部去完沙灘一上車，第一樣全部攞出嚟嘅嘢就係化妝品同埋補妝。20幾個全部一致做緊相同嘅嘢，而佢哋出門口去沙灘前全部都有化妝，而呢一個妝係比平時更加濃嘅，可能係驚玩水會沖走咗個妝，所以化濃啲咯。咁玩完一上車，第一件事就全部補妝。咁嗰下我係驚訝嘅，原來佢哋去沙灘要化濃妝同埋補妝噶，幾得意喎！呢啲就係日本妹咯。咁講咗咁耐都冇見到日本妹，咁沙灘相咧，一個日本妹相俾大家睇下。我就係同佢一齊去沙灘玩啦，佢係其中一個啦。咁另外就我住女性專用民宿咧，有一對沖繩嘅貓女，我好中意佢哋，同埋覺得佢哋好靚。咁啊嗰陣時就女性專用民宿佢哋會過嚟玩嘅。咁呢一對貓女就係沖繩出世，咁所以佢嘅膚色係會比正常日本妹深啲，同埋有啲辣妹 feel 嘅，就係呢一對日本妹啦。咁終於有相睇啦，我唔係妄想症啦，係咪？咁而我咧喺沖繩住咧嗰陣時係我人生中皮膚曬到最黑嘅。咁啊嗰陣時後生好多同埋黑好多啦，呢個就係我啦。呢度就係女性專用民宿咯，每日出門口就會有一塊咁大嘅鏡可以影相。咁跟住就講完女性專用民宿啦，同日本人住啦，我就想講如果你嚟日本住，咁有啲咩住宿上嘅要注意或者知道呢？咁喺間屋入邊你唔會大聲講嘢啦，唔會播大聲音樂啦，唔會嘈到隔離屋咯。咁呢個係喺日本住要需要留意啦。咁而屋企門外啦，香港好得意嘅，香港人住嘅屋出邊可能會擺一啲鞋架啦、擺遮啦、擺唔同嘅嘢。咁但係喺日本係唔得嘅，喺日本嘅屋出邊係唔擺任何嘢嘅，即係唔可以擺嘢嘅。係人都知日本要垃圾分類啦，咁但係垃圾分類你要知嘅係咩咧？就係除咗星期幾係抌啲乜嘢垃圾之外咧，就係幾多點啦。即係例如你明知道佢係第二日10點鐘至嚟收嘅，咁即係你可以第二日10點前至抌垃圾啦。咁又或者你知道佢係早上7點鐘收嘅，咁就算夜晚你瞓咗落床，你可能都要爬起身將個垃圾攞落去抌咯。咁所以你要知道佢大約幾點抌垃圾啦。咁另外就係你住喺日本啦，除咗你見到任何日本人你要打招呼之外咧，你係有一個話題你講係一定冇錯嘅，就係講天氣啦。啊，今日天氣幾好喎！啊，今日好似熱過琴日喎。只要你講呢一堆咧，你就唔會錯噶啦。係啦，咁所以日本住宿篇就係你唔好喺間屋度又跳又大聲又播音樂啦，跟住又唔好擺啲嘢出門口啦，跟住抌垃圾幾時你要抌啦。咁見到人除咗打招呼就可以講天氣。以上就講晒我知道日本嘅潛規則啦，唔知你係咪都係知道晒呢？或者有冇啲我講漏咗你知道話俾我知？咁啊係啦，咁啊如果你想睇翻飲食篇啦、用筷子啦、去便利店啦、行路嘅潛規則，你可以睇翻上一條片啦。咁如果有一日你嚟旅行啦，咁啊你又識做啦。如果有一日你移居嚟日本，咁就你都識處理啦。咁到時日本見。